喂喂喂喂喂喂，喂，係咪錯？冇錯冇錯，師兄點稱呼咧？叫阿峰啊。阿峰點啊？阿峰呢個係一個點講好咧？誒我係有個，我覺得自己有少一個好啲好變態嘅心思，好變態嘅咩話？聽唔到，好變態嘅一個心思。係點？係點樣咧？阿峰就係咁樣嘅。係我咧就同我家姐係瞓同一間房嘅。係咁樣咧就最近呢個禮拜啦，夜晚嗰陣時咧，我家姐咧會即係佢會煲電話粥嘅。係跟住咧，我有陣時未瞓嗰陣時咧，就會即係好似你覺得你可以話我係偷聽啦，我都承認我係偷聽嘅。咁我就聽我家姐講嘢啦，跟住咧佢就講到話自己出去識 SP 啊，跟住搏嘢嗰啲事啊，唔知。跟住即係我覺得我就21歲，佢就大我幾年嘅，咁即係依家呢個年紀啊，你喺香港，我覺得即係識 SP 啊，或者出去搏嘢係好平常。但係當呢件事發生喺自己即係屋企人或者叫我自己親家姐度嘅，會即係會覺得都係震驚嘅，都會係驚訝嘅。係咁個點就係咧，我偷聽我家姐講佢啲床字嗰陣時咧，我會有股莫名嘅衝動咯。即係咧最近有幾晚啦，佢就講到話自己有一次出去叫做食嘢，即係食仔啊，佢揾食啊，係啦，揾食。係跟住咧，佢就講到話有一次係5P 嘅事喎。咩啊？試過咩？5P ？5P 係3男2女咁樣啦。跟住嗰陣時，我聽到係第一反應係哇唔撚係話咁樣。跟住因為即係佢係一嚟就講到5P 咁誇張，我已經好震驚㗎啦。跟住咧，但係我聽完之後咧，我係可以講我下面係硬咗嘅。你硬咗？係真係硬咗。佢一路講話，哇！我嗰陣時我唔知佢同邊個講咧，佢可能同 friend 傾偈嗰陣時就話，我有一次我去酒店5P 啊，最癲係試過就前面幫人行，跟住後邊就有個男仔屌住我，哇！真係好爽，嗰次5P 真係好爽。跟住就話第二日起身咧，成間房全部都係吐，用咗3盒。跟住嗰陣時我聽到係即係我覺得我覺得我扯咗係一嚟，我覺得我有反應係已經有少少好似我唔知會唔會覺得我心理變態啦。係一嚟因為佢係我家姐，二嚟就係我冇估到原來我家姐對於性呢方面係咁 open 咯。係跟住同埋有一樣嘢就係我最變態係有衝動係嗰陣時聽佢講性事嗰啲，因為我係同佢同房噶嘛，我係有衝動，即係我有諗過，我係想嗰陣時直接起身除褲會幫我打飛機咯。你叫佢幫你打飛機？即係我有咁嘅衝動想咁樣做啊！但係我知，但係道德上、倫理上當然係唔容許嘅啦。但係，所以我就係覺得我有一個咁嘅諗法係好變態咯。等陣先，你點解你覺得你叫佢打，佢會幫你打咧？唔係我梗係知佢未必會幫我打，或者一定唔會啦。但係我就想講，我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啊嘛。唔係，等陣先，你家姐即係平時喺屋企或者日常生活入面咧，有冇試過係即係俾少少暗示啊、挑逗啊一啲咁嘅情況係出現過喺你身上咧？我唔知算唔算係點挑逗啦？係點樣咧？因為大家都係屋企人啊嘛，咁咧所以佢喺屋企即係着啲叫居家服啦，其實都係唔着 bra 就係基本嘅啦。
咁樣有陣時佢係跌膊啊，或者露佢烏低少少係露點啊嗰啲，係有啲情況出現嘅。跟住同埋我都講過啦，我同我家姐係同房噶嘛。係。咁有陣時佢要出街換衫，要換衫嗰啲咁，我坐喺隔離打機或者瞓喺張床度撳手機，佢就直接喺我隔離度換衫咯。我有陣時佢有時佢有啲咩動作啊，或者大動作，我都會望，即係好自然咁樣望一望佢做乜嘢咁。有陣時見到佢換緊衫，咁第一下梗係望完，咁第一下梗係回味，覺得哎呀死下有啲尷尬，啲唔望。但係呢種感覺過之後咧，又係有一種哇好想望到眼嘅感覺咯。係。但係我即係我好認真嘅其實，但係我係分得好清楚，我唔係中意咗我家姐嘅。但係你純粹係性嗰方面啫。即係完全唔係愛嘅，你一定唔係愛㗎啦。講真係一定唔係嘅。好明顯就單性㗎啦，淨係就性嗰方面。哇！因為我自己唔會明，因為我冇家姐細妹嘅，我唔會明嗰個諗法嘅。但我聽落咧係好瘋狂嘅一件事嚟嘅。係我就係覺得我有諗法啫。係聽到亦都係令人係幾興奮嘅。即係如果代入去你嗰個角色去諗咧，係幾興奮嘅。首先你同佢同房啦，佢又喺屋企嘅時候，佢又會喺你面前換衫，然之後有陣時烏低身就睇到粒滴咁啊，係嘛？即係同埋你家姐應該係正正地嘅。我唔敢話佢樣未必係正，但係佢身都冇波嘅，但係有腿咯。佢米七嘅。米七有腳冇波，然之後個樣就一般咁樣嘅。係得因為既然咁即係我都唔係介意講啦，我係算係一個腳膠嚟嘅。你係腳膠嚟嘅？係。跟住咧冇乜問題㗎。係，跟住咧我係試過我家姐瞓咗張梳化度瞓緊覺嗰陣時咧，我係試過影低佢隻腳，跟住之後我係揸飛機。我以為你過去舐佢隻腳。冇，我未有咁大膽住。喂，講真少啲喎，師兄。你本身我想問你係 A0 青頭定係咩情況？中晒 A0 青頭。係。我知啦。呢類人係我都知，因為我係 A 型車頭，所以我都知點解會有呢種。唔係講真，呢類人係對性係有無窮嘅幻想嘅。而事實上，你有咁嘅幻想咧，係因為你接觸得太少女性。接觸得太少女性嘅時候，咁你家姐係喺你最左近咧，唯一可以幻想嘅對象，可以接觸到嘅對象係佢嘅時候咧，你又將嗰個性嗰個渴求咧，就投射咗到你家姐嗰度。係。其實你知道係唔啱嘅，但係冇辦法。所以，因為你而家咧，你都係處於一個係腦入面一啲幻想情節嘅狀態，即係你未去到落手，係咪啊？未去到落口去講啲咩嘅時候咧，你而家都算係還好嘅。但我驚你再惡化落去嘅時候咧，出事。係，我都驚，我真係有一晚忍住真係。我驚你老強你家姐到咗。唔會嘅，應該唔會嘅。唔係有陣時咧，我可以同你講啦，你而家幾多歲啊？21。21歲，一個21歲從來未接觸過女性身體嘅人，可以好黐線嘅。講真，係可以好撚黐線嘅。係。所以你唔好話咩唔會啦，遲啲啊屌你老味谷精上腦嘅時候，有咩可以擔保？係冇嘢可以擔保喎，師兄，你明唔明白？係。谷精上腦嘅意思即係咩啊？你已經係你個成個腦入面已經全部係精液，全部係淫亂嘅思想嘅時候，點樣控制到呢？係控制唔到噶，係咪先？冇辦法，但係啊啲師兄又話咩叫個雞先啊？我都有諗過。叫雞，但係我即係我唔
唔會因為想去即係叫想認即係想研究身體或者想因為我自己嘅性慾而去叫雞，我唔太想咁樣做。係即係我自己都有理性嗰一面嘅，我抑制住我唔會真係即刻除褲叫我家姐幫我打飛機啊！我唔會因為呢件事而去特登去叫雞啊！我真係我仲保持到理性嘅，但係我唔想再咁樣落去，或者叫做唔想再成日咁樣有呢種幻想咯。我想問你而家喺屋企啊嘛？係啊。佢喺房入面。唔係，佢應該出咗去搏嘢。出咗去搏嘢，你就一條喺房入面就準備打飛機㗎啦。冇。打完。都冇。都冇。瞓先打。懷疑你準備又攞佢啲咩絲襪啊、嗰啲鞋嗰啲，又準備打飛機喎。唔會嘅，我冇亂咁嘅。唔係你都知你而家個狀態唔係咁好啊，你明唔明啊？嗱，我知。喂，認真。我就咁聽落啦，其實即係你而家呢個狀態咧，未算係好嚴重嘅。但係我好老實講，唔知點救。因為講真，你而家你可以發泄到嘅對象係咩咧？係冇嘅。係。唔通叫你戒 J 啊？唔通叫你戒 J 戒色戒淫啊？點解？係咪先？但我覺得你而家你起碼有一樣嘢好就係你自己意識到你咁樣做係唔妥嘅先，係咪？你起碼自己係你自己係認知到，喂，仆街！我而家咁樣做係唔啱嘅，係咪先？咁樣都算係不幸中之大幸，街仲大喎，谷到爆嗰啲人話點搞？認真，因為我自己咧，我冇家姐冇細妹咧，我完全想像唔到我自己對屋企人有性幻想嗰種感覺，你明唔明？因為我自己聽落係有少少恐怖嘅。當然我唔係你本人，我唔能夠好嗰個設身處地喺你嗰個角度嗰度諗係。但係我覺得你係要正正經經係識個女朋友嘅，咁樣當然講落好容易啊，係咪先？係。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你，即係呢個係治標嘅方法咯，治標又治本嘅方法。戒丁大師，我其實唔係戒丁大師嚟嘅，我都有打嘅，因為但係唔多嘅少打嘅。OK。係啊。師兄就我都其實家姐幾靚都追唔落，冇啊，因為佢而家嗰個狀況係單身21年啦，然之後青頭啦，咁佢又冇女性朋友啦，長期就係對住個家姐我覺得再落去咧，即係時間嘅問題嚟嘅啫。你遲早會同你家姐講，可唔可以幫我打飛機？我講真嘅，我都丟到好啊！即係有嘢一。我講真，因為你再咁落去咧，好快有一日㗎。佢下次再喺電話嗰度，哇！屌，尋日同嗰幾條仔波嘢真係好撚爽啊！佢真係好撚大碌啊！咁然之後，又幫佢哋含啊，前面又含，後面又俾人插緊。咁然之後，我咪講過話，我聽過我家姐去 P 嘢，跟住就佢有兩個男一個女咁樣，佢就相住俾人拆開嘅嘛。我嗰次聽完真係，我係即刻上網即刻揾翻套嗰啲3P 片，跟住再幻想嗰個係我家姐。唔係，其實我開始明白點解你對你家姐會有幻想，因為你本身你家姐太撚淫。我相信如果你對住你家姐，佢係一個正常冇乜特別一個普通女仔，係唔會對佢有任何性幻想，係因為你家姐太撚淫。喺呢個耳濡目染底下，你覺得佢係一個好隨便嘅人，係人都上得喎，好似不如係咪？呢個真係咪？我覺得最主要問題係，因為我同你同房啦，佢
佢講啲咩，其實我係好知道晒。嗯。應該話，我唔知係佢越嚟越大膽定點啊，因為佢以前係唔會喺間房度講嘢，有陣時佢係會出廳啊，或者總之唔係喺間房度講傾電話嗰啲啦。但係就最近佢已經好似放飛自我，傾亂咁樣就講得，跟住亦都係佢即係喺傾電話途中先得知佢即係有定期出去博嘢啊，揾 SPA 個情況，其實佢2年前已經有㗎啦。嗯。但係佢直到最近佢先至，我先至知道，所以呢個一嚟係即係一個好驚訝同埋一個好大嘅轉變，我估唔到一個好大形象嘅轉變，我估唔到啦。首先，跟住再同埋會諗翻佢呢2年嚟，有陣時成日話佢同屋企人講話，即係同我媽講話我今日約咗男朋友食飯喎，今晚唔返啊，或者有陣時夜晚媽媽話我個 friend 入咗醫院急事啊，我要去揾佢。嗰陣時有陣時又話我夜晚要返 part time 嗰啲，跟住我嗰陣時其實我覺得我唔會懷疑嘅佢，但係自從我聽完佢傾呢啲電話之後，我再諗翻佢講過嗰次嗰啲出夜街嗰啲情況，係我會覺得我覺得我家姐好我唔知點講嘅真係。我其實我明啊，我完全明啊，我完全明晒啊，其實已經係，但係我覺得即係佢個人隨便係人都屌得，還係人都屌得，你係佢細佬就唔得，明唔明白？亂倫係犯法嘅，所以你總言之，你一有任何淫念，你一對你家姐有任何淫念，你同自己講，我係佢細佬嚟嘅，我係佢細佬嚟嘅，你明唔明白？就算佢係人都屌得，可能在座咁多位全部觀眾係人喺嗰個場合撞到佢係人都屌得噶啦，咁又點咧？我見到有觀眾話試下打飛機俾佢撞過，其實試過啦已經。試過噶啦。我唔知佢係咪真係睇到啦。我係朝早起身啦，一朝早就去咗我阿爸阿媽間房張床度坐低開電腦打飛機啦。係。跟住因為我家姐不嬲好晏先起身嘅，所以就咁咪打亂。跟住之後無啦啦佢去廁所，跟住個頭望一望入去間房，跟住我呆咗。但我唔知佢冇戴眼鏡嗰陣時，所以我唔知。喂，屌你打飛機你唔鎖門，你傻撚咗？邊人開住門打飛機嘅喎？喂，我冇鎖門，但係有閂門嘅。佢開門睇你做緊乜嘢啊？係啩？即係佢無啦啦門打開咗，係，跟住佢就入咗廁所啦，跟住就瞓翻啦。我唔知佢有冇睇到我做緊乜啦，但係嗰次我係嚇親咯，亦都係其實呢件事都唔係幾耐之前，都數翻嚟都可能係 shit。其實咁樣有啲細思極，好似都係因為嗰件事之後，我先開始聽到我家姐傾電話會講呢啲嘢俾我聽。我唔知關唔關事啊，但係一諗翻先，你關屌你老味，你唔好戇鳩先，認真。下次打飛機鎖翻門，認真嘅。真嘅，我自從嗰次之後，我自己都會鎖門啦。你本來打飛機就要鎖門啊，師兄嚇。咁啊，我都承認一個幾大嘅失誤嚟。好明顯就係一個失誤啦。哇！我就咁聽落咧，應該同你撞破打飛機之後開始講任嘢，應該係完全唔關事嘅。我估應該唔關事。我都估應該唔關事。你唔好諗咁撚多先啦，師兄。屌你老味咩？睇到你打飛機，然之後嗰日開始講任嘢，引你屌佢啊！黐撚線。好似一定唔會嘅。你唔好咁癲先，嚇。即係我而家咧就忠告你一句啦。你每一次對你家姐有淫念啊，每一次佢講緊鹹嘢嘅時候咧，你要強調，你俾你個腦係好清晰，我係佢細佬嚇，係人都屌得，我唔屌得，明唔明白？
啊，點解佢連屎眼都俾人屌過？就係我掂都掂唔到一下啊！我連錫一下都唔得，冇計，因為你係佢細佬。同埋我驚你屌過一次咧，真係就算真係屌過一次，翻唔到轉頭。嗱，我覺得呢個圖片係幾適合你嘅。我相信大家會知道我係講緊邊個 cap 圖，因為都老是常出現嘅嚇。我估呢個就係你嗰個最終極嗰個諗法咯嚇，但係唔緊要嘅嚇。喂，都唔係嘅，我係純粹係佢成日講呢啲，成日 sex chat 啊 sex test 呢啲勾起我嘅，總之勾起我嘅性慾啦，係咯，跟住令到我有呢個思想，我覺得我自己覺得好有問題咯。冇計啊，因為講真，你家姐太撚人，你明唔明白？因為呢啲嘢唔係你應該係聽到噶嘛，係咪先？係咪先？即係佢同佢啲 friend 分享嗰啲性事，但係講真，你俾我聽到，咁然之後你聽到嘅時候，你個腦自然會有幻想啊，係咪先？其實好大問題係出自於佢嗰啲淫語，係明唔明？係咯，係或者即係你可能如果你真係想避免嘅，你可以同你家姐講，喂，家姐，你下次傾電話可唔可以出去傾啊？即係你真係講真，真係㗎，大佬佢而家係佢問題，佢而家係咁講淫嘢，係咪先？大佬你即係咁你定力又唔撚夠啦，係咪先？係好容易出事嘅，講真，就係咁。我都冇咩好補充啦啊！